Hello，大家好啊！Welcome to Spiritual Healing Area。咁就係我啦，Eco 啦。今日咧就好即興同大家分享一啲過去我同一啲朋友或者聊師去 healing 嘅時候咧，有一啲嘅感受或者一啲嘅 comment 或者係一啲嘅睇法想分享俾大家啦。咁就我自己會比較燥嘅，所以大家都希望可以教咗降燥底下可以分享到啦。咁因為而家就2點幾，tea time 又唔係，lunch time 又唔係，咁啊就分享一下啦。早排咧就同一個朋友咧就上 Zoom 嘅時候咧就，因為對方都係一個身心靈嘅人嚟嘅，咁啊就同佢分享到有一啲關於療癒嘅時候都會有一啲嘅情況發生。我相信可能身為療癒師嘅你，或者身為一個導師或者老師嘅你，都可能曾經經歷過呢啲嘅階段。咁我自己都會經歷過啦，呢個階段咁樣。有個小朋友，唔好意思啊，太嘈。咁想分享就係唔望鏡頭會好啲。點解會有啲人咧喺療癒嘅時候會睇到一啲嘢啦，或者睇到一啲嘅畫面啦？咁喺能量療癒嘅過程嘅影像，即係譬如佢 healing 嘅時候，可能會感受一啲睇到啲嘢，可能或者初嘅接觸係睇到啲光啦，甚至係睇到啲嘅畫面啦。或者係可能療癒嘅時候會感受到一啲暖啊、熱啊、冷啊，或者麻麻吉吉嘅感覺都有嘅，呢啲係好正常嘅，即係千祈唔好懷疑係咪唔正常㗎咁樣嘅。咁究竟係點樣去運作咧？咁我以我自己嘅個人嘅 experience 或者我以往嘅感受想分享翻俾大家啦。咁其實靈氣療癒嘅時候，你所睇到嘅畫面咧，其實亦都係一個好似一個 signal 或者一個 sign 嘅 message 去俾到你，或者俾到你當事人。可能未必同對方會感受得到，可能但係你幫你療癒嘅時候，幫療癒者療癒嘅時候，你都會有一個嘅 feeling。咁呢啲嘅畫面亦都係一個 signal 嚟。當然唔係話要去執着於我頭先見到啲乜嘢啊，或者我見到有啲咩畫面，會唔會唔係真實咧？定抑或係我自己諗出嚟咧？其實都唔需要過於擔心，因為所有嘅 feeling 咧都係一個嘅解讀嚟嘅。咁喺度咧，我就想分享一個故事啦。咁其實有一日咧，咁小明咧就坐咗喺老師面前啦。咁當然係身心靈啦。咁咧佢咧就好輕啦，但係佢個眼神咧就有啲咧就不安。咁咧就小明咧就同老師講：老師啊，我最近咧幫我朋友咧療癒嘅時候咧，我睇到啲嘅畫面。但係咧，我都唔係咁相信咧，都唔知係咪我自己諗出嚟。於是咧喺嗰刻咧，老師咧就冇即刻立刻咧去回答小明呢個問題。於是佢就慢慢喺度慢慢講啦，當然係啦，即係停低落嚟，慢慢同佢分析啦。其實首先就話你要確認你自己，你接落嚟你所面對住一個嘅學生又好，或者係療癒者都好，你同佢分析嘅時候，千祈唔好覺得好奇怪。咁好啦，咁咧就有一次咧，阿老師咧就幫阿小明做療癒嘅時候 healing 嘅時候咧，就將佢即係老師嘅手咧就放咗喺小明個心輪嗰度咧，就幫佢療癒喎。咁喺嗰一刻裏邊咧，阿老師咧就睇到佢呢個小朋友睇到阿小明心入邊有一個咧小男孩。咁佢一直咧就呢個小男孩做啲咩咧？就係匿埋咗，即係躲前匿埋咗，唔敢出嚟，唔敢講嘢。咁喺呢個 moment 裏邊咧，老師覺得點啊？有啲嚇到，點解會咁嘅？係咪調翻轉個角度？個老師覺得，係咪我諗得太多？係咪我自己諗出嚟咧？所以於是喺嗰個 moment 裏邊咧，就冇講得太多啦。佢時候耷低個頭，就好輕輕地補咗一句就，呢個畫面真係好真啊！咁好啦，咁我繼續分析啦。就係咧，有一樣嘢係好重要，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好多時都會容易被人哋誤解嘅地方，就好多人都以為睇到嘅影像嘅畫面都係咪一個好高階、好 high level 嘅能力咧？其實我想講係唔係嘅，因為有啲影像其實係一種可能係一個語言啦，或者一個嘅 language，或者係一個 sign 所俾到你嘅嘢。有啲人所睇到嘅畫面，或者係有啲人會聽到一啲嘅聲音，或者有啲人係會聞到一啲嘅氣味，即係所謂嘅靈嗅啦。咁有啲人可能手上會可能好有明確嘅觸感，即係
好有 feeling，一擺上就已經知道，咦 scan 到佢究竟係發生咩問題，或者諸如此類啦，或者身體上每一樣嘢，可能會有啲俾到一啲嘅息路你，可能會我覺得我頭好暈啊，白頭暈啦，咳嗽啦，打絲啦，即係打嗝、打呵欠啦，或者會打下霧嗰啲咁樣啦，或者個胸口即係胸部有啲硬悶嗰啲嘅感覺，都唔排除係正常嗰啲，因為每一個人嗰個嘅感知都唔一樣。咁甚至有人都會感受到，好似呢啲情緒唔係我都唔知點解我會喊嘅，但係我無神神爆喊咯，但係我好 OK 喎，好開心喎，但係我唔知點解，呢啲好似可能唔屬於自己嘅情緒，都可能會透過你去都係唔排除一個正常會發生嘅嘢。咁包括我自己分享下啦，我以往過去嘅我都有呢啲咁嘅生意所睇到，我所睇到嘅畫面啦，可能我聽到啲聲音啦，甚至可能會聞到一啲普通人聞唔到嘅氣味啦，甚至會係都會透過自己身體都會吸到一啲譬如別人嘅情緒，然後透過我去release 出嚟，都有呢個可能性係。咁呢啲感知其實係一個訊息嚟嘅，唔可以當佢哎呀唔好啊咩食唔係嘅，你都係當一個係體驗咯，可以分享下。即係透過我哋嘅大腦咧，我哋嘅大腦都會思考有 logic 有邏輯嘅問題，都會透過我哋嘅大腦去轉換將我哋能夠理解一個嘅形式去分析。簡單啲講就係呢啲嘅畫面其實係透過我哋大腦一個嘅投射一個折射，而唔係話要覺得要令到你自己覺得我而家睇到一個男孩啦，睇到個小朋友啦，而覺得呢個畫面咧係點，就係透過你要經過你大腦你嘅邏輯思維，或者經過你大腦去分析而家你呢一刻嘅狀態係啲乜嘢，你嘅狀態係啲乜嘢。所以關鍵咧就係、到底究竟係咪真係睇到咧？定因為呢個畫面對我嚟講，究竟係代表啲乜嘢先？represent what right 係啦，究竟係講咩先？係啦，一刻我哋覺知到，我哋都覺察得到，咁俾到你嘅係咩感覺？究竟想話俾你聽係啲乜嘢咧？咁我哋要呢做觀記，要諗清楚究竟呢樣嘢，千祈唔好覺得我睇到就係㗎啦咁樣，係冇錯㗎啦，千祈唔好咁樣，可以覺察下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個故事一齊講咯喎。咁啊老師咧後來咧就帶阿小明咧，即係帶住阿小明咧就一齊去，不如我哋去翻 go back 翻嗰個畫面啦。咁老師咧就冇幫佢解釋嘅，冇解釋過任何嘢，即係問咗佢一個問題就當你睇到個小朋友嘅時候，佢嘅感覺係咩？就好似我哋唔知大家有冇去做一個嘅催眠或者內在嗰啲小孩啊，係啦，都會好似透過催眠或者透過 meditation 咁引領翻你去睇翻你嘅內在小孩。當你睇到佢嘅時候，佢俾你嘅咩感覺？佢有冇説話俾你嗰刻嘅 moment，你嘅 feeling 係乜嘢？係咪？係啦。咁好啦，小明咧就好快咧就講就，我覺得佢好 lonely 嘅，孤單嘅，甚至好想被人看見，好想俾人看見，但係唔敢出嚟，所以就點啊匿埋咗。咁老師咧就對住小明講啦，其實一個係俾你一個訊息嚟，乜嘢訊息？就係好多人其實都係會卡住咗一啲嘅畫面，覺得呢啲畫面係唔正確嘅。咁但係真正嘅價值係乜嘢？What is the real value？ 個 value 係乜嘢？背後個價值係乜嘢？大家去諗下，就係你所感受到嘅係乜嘢？佢所俾你嘅信息係乜嘢？佢俾你嘅 message 係乜嘢？佢俾你嘅 feeling 係乜嘢？呢個背後嗰樣嘢，有陣時有問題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嘗試穿越問題背後點解？點解會有呢樣嘢發生咧？咁當然深思熟慮思考嘅時候，你可能一刻就諗唔到就可以放低。當你諗到嘅時候，可以再繼續去諗。譬如我哋要倒一杯水咁樣，咁唔一定係要代表係水啦，就打比如倒杯茶咁樣啦，倒杯茶，佢係會流動嘅，水係流動嘅嘛，係咪？好似情緒一樣 ，emotion 嘅嘛，佢係會有能量，會 release 嘅，有釋放嘅。當你睇到黑暗嘅時候，唔一定係 negative，right？ 唔一定係負面，但係可能會係係你未知道啦，你嘅未知，因為你未發生啊，可能係一啲嘅 protection 嘅嘢，保護嘅嘢，或者係甚至未睇到嘅嘢嘅其中一 part。
但係當你睇到死亡嘅畫面嘅時候，可能真係唔死咧，你睇到啫，唔代表你真係死啊嘛，係咪先？而係話俾你聽，就有啲嘢，有啲東西係可能正在瓦解緊，或者需要死亡之後係乜嘢 reborn 重生嚟。咁所以就有啲畫面咧係一啲嘅訊號，或者一啲信號，或者係你所感受到係一個解讀。點解有啲通靈師或者係一啲通靈人佢會有呢啲咁嘅 feeling？當然佢哋有練習得好多啦，係啦，佢會透過感受而去解讀背後個所睇到嘅嘢或者嘅原因。外邊嘅情景係真定假都好，裡面嘅情感先至係最真。你唔會因為而家個袋係咁樣㗎啦，我覺得係咁就係咁㗎啦，唔會咁。你會感受你個 feeling，你會感受到內在嗰樣嘢先至係邊樣真邊樣假。咁我繼續講翻故事啦。咁老師咧就同阿小明講啦，你需要咧要變得更加要識得去睇，要識得去睇去觀察。咁樣先至你能夠去感受到入邊你內在嘅真實嗰個感覺。OK， 咁因為真正嘅信息咧，真正嘅 message 咧，唔係話你要收埋喺嗰個畫面入邊，唔係要你唔識講出嚟，係咪？而係你藏咗喺入邊，你心入邊嘅信號又好，畫面又好，甚至係feeling 都好啦，你係要知道個感受係邊樣真邊樣假。OK， 跟住咧，阿小明咧聽完老師講完呢個呢番説話咧，就慢慢開始去理解咗一件事咧，就係唔需要證明，唔需要證明，唔需要 prove 自己所睇到嘅嘢究竟係咪真，而係佢要學識，他學會陪伴那個出現嘅訊息，出嚟嗰個訊息嘅時候，佢知道啦，佢感受到啦。然後點啊？陪伴住呢個信息，頂唔會執着於就定義嘅。於是咧，小明咧就冇話變得話，好用力，我一定要睇到畫面，我一定係咁樣點。反而佢更加知道樣嘢出現嘅時候，佢要令更加自己內在嘅能量嗰個嘅情緒要更加穩定 stable。而嗰啲嘅畫面開始會變得更加simple簡單，唔會俾你越諗越複雜，唔會太過係點，自己好似創造出嚟嘅，會更加清晰啦，同埋更加係啦，唔會俾你睇太多，或者可能睇到少少，你放鬆得到或者你知道咁就 OK。所以就係話喺我哋療癒過程入邊，或者我哋都會睇到啲嘅畫面嘅時候咧，我哋唔需要去急住於要去俾一啲嘅 comment，或者要批判，或者係咁樣就係咁樣，唔需要急住，因為冇意思嘅嘢，可以問一問自己，就係呢個畫面兩樣嘢，兩個問題。第一樣嘢，你睇到個畫面俾你嘅係咩感覺？俾到你嘅係咩訊息？乜嘢醒我？而家你嘅狀態係點樣？好唔開心？好開心？好好奇？好懷疑？好多嘅唔同嘅 emotion 嗰個嘅狀態，所俾到你嘅係乜嘢？定純粹隔離我知道㗎啦，跟住保持一個平穩嘅狀態。好啦，當你開始，譬如話幫人療癒又好，自己同自己療癒都好，或者練習都好，都會發生呢啲嘅事情。我會即係會有經常性嘅發生呢啲嘢，但係喺透過療癒或者練習當中，我哋都可以慢慢發現，就係當你睇到呢啲嘅畫像嘅時候，或者你就會知道其實我都係學習中係一個體驗，唔需要執着於我所睇到嘅嘢係真定假，因為每一個畫面、每一個色嘅畫面、每一個 message 都係隨住唔同嘅時候，甚至可能唔同嘅 meditation 嘅時候，都會俾到一啲嘅信息俾自己啦。就係一個學習嘅方式嚟嘅。其實喺身心靈呢一個嘅呢一片嘅土地裏邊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體驗啦，唔係淨止幫人療嘅時候有呢個能量，或者有啲嘅奇怪嘅事情嘅嘢發生。就係我哋要願意，就係敞開心扉，敞開去好 open mind 去開放式去理解一下，就係究竟發生咩事，right？ 係啦，咁所以就今日咧就比較詳盡分享啦，即興分享啦。其實咧就食緊 lunch 嘅，咁我繼續 enjoy my lunch 啦。下一次有即興分享嘅時候，再同大家 sharing。Bye。